好啦，我哋而家出去揾嘢食啊！嗱，呢個女士咧就 order 飯團啦，我哋呢度都望到啦。咁佢坐咗喺度，係啊，咁啊飲杯嘢，就唔出去任何嘢啲地方，都有少少涼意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呢度係咪可以過到去啊？唔使兜嗰度啊？係啊。咁頭先我哋咪兜多咗啲路。咁呢度咧就係鴨江啦。我哋而家去先佢話呢呢間度，即係對面嘅第二三間啦，就係對面嘅第二三間啊，俾我睇下先。佢係咪對面嚟噶嘛？係啊。哦，佢有寫嘅。係有寫個名嘅。有71前面，71知道，71前面再前面。咁啊過咗馬路先。其實呢個位置都係好嘅，我覺得係。好啊，因為鴨江就喺呢邊有間，係啊，仲有間超市添嘛。使唔使買定嘢啊？一陣間驚佢收門。唔係啊，其實我哋影過去嗰間酒店幾靚，嚟。Double Tree 啊，隔離一間係。影下。咁咧就我哋對面嗰間酒店咧，呢度應該係可能有幾間酒店。咁咧 Hotel Abex， 跟住 Double Tree， 咁我哋就住 Hotel Abex 啦，都幾靚喎，係咪啊？幾靚。係啊。咁啊，如果我望落去嗰個外形咧，我中意 Hotel Abex 嘅外形多啲。呢間就係食咩咧？我哋而家去邊間啊，老公？唔係呢間。都可以睇下㗎嘛。一個 set 1980兩。鯇魚飯嚟喎，呢個係。係啊。1370兩炸雞飯。咁我哋而家去邊度啊？你話佢去嗰佢話去呢間。去嗰間咯。炭火燒料。炭火燒料係呢間。燒料啊？咁咪去咯。咁都試下咯，多。試下係咪呢間先？佢 recommend。係啊，係呢間喎。OK，咁啊，試下呢間啦。好，我哋入去先。Let's go。咁我哋食係啦，我哋呢間咧就係嗰個嘅酒店嘅職員咧推介啦，食呢間嘢。咁我哋揀乜嘢咧？咁咧我哋咧點咗一個烏冬600英嘅烏冬，同埋咧900英嘅燒雞飯，2杯嘅飲品，一般呢橙汁。thank you。一杯咧就係 hot 呢個 Gilbey's， 唔知咩嚟嘅，日本嘅甜嘅飲品。橙汁咧就350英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飲杯。thank you。超大嘅。係好有熱鑊氣喎，熱辣辣，係嘛？但我又唔覺得話好大碟咯。OK 嘅。OK 嘅。
哦，thank you。呢個真係好迷你喎，俾我睇下。冇得扮喎，真係。冇得扮喎呢個。串燒雞翼啊，串燒雞嚇。雞係。呢個就真係迷你咗少少啦，900 yen 啊。900 yen，都成嚿。係900。係啊。雞串，哇，好香咯，但係。900 yen 啊。燒得好香啦，但係飯真係的而佢飯真係少咗好多。你成日話啊嘛，唔好食咁多飯啊！澱粉質啊嘛，而家冇得食啦，而家變咗。有食，唔係唔可食。好，即係話多，而我家變咗冇啦。哋可以影張相食飯喎，講。係。好，影張相。都幾好啊，都唔係好差，好香啊！香。飯真係少咗啲，你哋一定唔飽。唔緊要啦，多有多食，少有少食，可以唔食。食嘢先啊，好有鑊氣嘅真係。咁就變咗烏冬雞串，唔係炒麵係咪啊？呢個炒麵雞串飯，頭先啲鑊氣幾勁啊，砰砰聲。A few moments later. 咁啊，呢個益力多咧都係酸酸甜甜啊，其實都。但係因為熱咧啱晒女士嚇，其他啲係冰嚟嘅。本來咧我嗌橙汁啊，我都唔飲啊，飲啲熱嘢好啲咯嚇。咁啊，我哋一陣間咧要走啦，咁啊翻到有酒店休息下啦。今晚要早啲休息，聽日早啲起身。咁啊中意呢條頻道嘅話咧，大家訂閱俾個 like 肥師奶，同埋咧歡迎留言俾肥師奶啦，做到好啲啦，食到邊行到邊啦。今日咧好多謝一位觀眾響繪圖展嗰度咧，佢咧佢話咧訂閱咗我嘅頻道啦，咁啊都好多謝佢啊嗰位小姐，咁就感恩嘅嘢咧都多嘅。係啦，咁我哋翻酒店休息啦，咁我哋聽朝食早餐。再見啦，拜拜。